在他玩右眼。我嗰下我先認同，跟住佢喺我已經見到你，即係好尷尬，冇啦，如果真係中真係我唔係搭巴士。哦係。幾時？但佢最標誌咧，就見到個工人國嘅呢個沙利卓地形啦，成日都會見到㗎啦。咁啊，仲有最常見到嘅就係沙利卓地形嘅嗰頂帽啊，呢頂禮帽咧，真係成日都見到㗎。高橋出場喎 ，Hello！ 哇！好多名嘅水做咩啊？哇！你呢個係 OK 喎 OK 喎。好啊！俾掌聲俾你啊！犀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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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沙利卓嘅就有我哋澳門印度文化協會啊，佢係曾經係前任。你下一站去邊度啊？車埋。係經過我哋眼前嘅，呢一個係以營運國際長治坊 Festival 為服，喺2019年開展關前街社區藝術計劃，而且同有 M24社區自定義嘅，進入社區咧去尋找藝術同埋城市對談嘅空間。
罪啊！